期六問責。就算未有一個即係長遠具體嘅計劃，有冇啲方向或者預期嚟緊？可能長遠災民又好，或者啲其他受影響嘅人，可能會有機會用到呢一筆錢嘅咧？有啲方向性嘅，可以都講一講嘅。嗱，舉個例啊，當佢哋去到一個中庭嘅居所，咁佢哋都要添置一啲物資啦。又舉例，其實而家喺單位裏邊咧，有一啲固然係租戶，佢哋而家要解決佢現時嗰個居住問題啦。但係亦都租戶真係有業主啦，咁即係話嗰個租金收入都係個業主嘅收入嘅來源嚟㗎。咁所以咧，對呢啲業主又點解決啦？等等啦，呢啲都係我哋已經即係考慮緊嘅問題，係要幫呢一批嘅業主啦，同埋受影響嘅住戶咧，去提供一啲支援嘅。咁呢個可能好快就要出到，因為頭先都講到業主佢哋頭先嗰個即係講到佢哋因為受災之後佢哋嘅單位受損。之前亦都有啲講嘅，即係援助金其實俾啲受災戶，就出現一啲業主同埋租戶啊，究竟係邊個咧？會唔會爭咧？有啲咁嘅即係説法出嚟嘅。會唔會都盡快推同一啲嘅援助金係幫助呢啲受災嘅業主嘅咧？其實蘇學文呢個一定會嘅，即係答你嘅問題。因為你如果睇到由我哋11月17號我哋成立咗呢個援助金，到而家我哋推出嘅各項嘅津貼啦，或者補助金都好啦。其實都係好快嘅，即係我哋係而且加上咧就係唔單止我哋推得快啦，我哋放錢都係快嘅，即係唔會需要佢哋填好多嘢，唔會等好耐嘅。咁但係我哋都見到喺而家呢個時候，當然就係住喺度嘅住戶，我哋要為佢哋解決佢即時居所咧、即時嘅問題啦。但係長遠嘅，佢哋喺唔同嘅階段同埋唔同嘅群組都會有唔同嘅需要啦。咁呢個我哋都係會善用呢一個援助金咧嚟到幫我哋啲業主又好，或者係嗰啲受影響嘅住戶都好。咁但係亦都要講下咧，就係我哋呢個援助金嘅成立咧，係由受到咧審計署嗰個監管嘅，所以審計署咧係會審計我哋嘅帳項啦，所以收支啊每一項啦個津貼點樣發啊，或者點樣去用嗰啲資源咧，我哋得到咧審計署嗰個監管。